大家好，今日就做一個椰汁九層糕。咁我哋材料呢就有木薯粉啦，我哋分開咗兩兜，因為呢就有綠色同埋白色嘅。我哋每兜就有155個 gram， 每一邊就有20個 gram 嘅粘米粉啦。咁亦都有椰汁啦，每一邊都係有200個 gram 嘅水。我哋每邊有100個ml 啦，咁另外一邊呢，我哋就用咗板蘭葉去打咗啲綠色嘅汁，咁我哋就將佢揸咗啲汁出嚟啦，咁我就用咗呢啲雪藏嘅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大約我用咗10到12塊到啦，咁將佢打爛佢，揸成汁。咁呢一嚿咧就唔要噶啦，我哋就要佢嗰啲汁啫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做啦。咁我哋將呢個粘米粉啦，兩邊嘅就加咗落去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煮咗啲糖先。我哋而家開始咧就煮糖啦。我哋將100個 ml 嘅水咧就加落去，砂糖我哋有120個 gram， 分一半，唔使煮到滾嘅，淨係可以煮到嗰啲糖溶咗就已經可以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啲糖咧就已經溶晒啦，咁我哋就熄火啦。熄火，咁咧我哋就將我哋嘅1半嘅椰汁咧就加落去，即係200個 gram 嘅椰汁就加落去，攪勻佢。咁我哋做咗個白色先。咁我哋就頭先呢個我哋有155個 gram 嘅木薯粉同埋20個 gram 嘅粘米粉，我哋就加埋頭先我哋煮咗嘅糖啦、牛水、椰奶全部加晒落去攪勻，搞到完全都冇晒粉粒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將佢冇晒，盡量將佢搞到冇晒粉粒啦。其實佢入邊呢個底咧係仲有一啲粉粒嘅，我哋可以咧攞個篩咧隔一隔佢。大家都睇到啦，入邊仲有粉粒嘅。咁咧隔一隔佢咧就會滑啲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做板蘭嗰個味啦，就綠色嗰個。咁我哋將200個 gram 嘅椰汁啦，就倒落去。仲有頭先1半嘅糖，我哋倒埋落去，將佢煮溶佢。又係唔使煮滾嘅，只係等到個糖溶咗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撈落個粉嗰度。好啦，之後我哋就再加埋頭先我哋揸出嚟嘅板蘭汁啦，就加埋落去，攪勻佢。咁如果大家想綠色靚啲咧，可以加啲綠色嘅色素落去，咁我就冇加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可以熄咗火佢。我哋頭先有呢個嘅木薯粉啦，同埋粘米粉已經加咗落去啦。咁我哋咧就將我哋嘅頭先煮滾嘅糖、椰汁同埋板蘭汁加晒落去。攪勻佢。
好啦，我哋攪勻咗之後咧，咁我哋亦都攞個篩啦，隔一隔佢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，其實兩兜咧，我哋就撈好咗噶啦。咁一兜咧就係綠色啦，一兜就係白色。咁其實我哋蒸之前咧，我哋要攪一攪佢，等佢嗰啲粉唔好沉咗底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可以攞去蒸噶啦。咁我哋首先第一層咧就係蒸綠。好啦，而家水滾啦，咁我哋等水滾啦。我哋蒸嗰時咧就放埋個兜落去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落第一層，就係綠色啦。盡量唔好太厚，同埋整佢平啲，可以均勻勻。咁而家呢個第一層啦，咁我哋咧就蒸佢3分鐘。好啦，而家3分鐘之後啦，咁我哋咧就見到佢已經凝固咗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做第二隻色。我哋而家咧就筆白色落去，咁我哋用之前咧就將佢攪一攪佢啦。將佢盡量推勻佢啦。咁我哋呢層亦都一樣，都係將佢蒸3分鐘。好啦，而家3分鐘之後啦，我哋睇一睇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再可以蒸綠色啦。咁之後我哋蒸白色，每一層咧都係蒸佢3分鐘。咁如此類推啦。咁我哋而家再加綠色落去。咁我哋而家再蒸佢3分鐘之後再蒸白色。好，而家咧我哋就蒸到最後一層啦。咁樣最後一層咧，我哋就要蒸佢10分鐘嘅，咁就大火蒸佢10分鐘就可以完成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將佢蒸咗10分鐘啦。咁我哋就熄火。咁咧我哋已經熟晒噶啦呢底糕。咁我哋咧要將佢全部攤凍咗，我哋先可以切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爛嘅。我哋就將佢由佢喺個兜裏邊攤凍咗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將佢整出嚟切咗佢噶啦。而家呢底糕咧就已經凍咗噶啦。咁咧凍咗之後咧，大家可以將佢切出嚟啦，沿住個邊撩一撩佢，咁咧佢就好容易得出嚟啊。咁咧就可以切開細細嚿啦。大家中意幾大嚿嘅，類似咁樣，可以一嚿咁樣咧就可以享用噶啦。多謝大家。